咧我就嚟自另外一個音樂團體，加埋呢個音樂團體咧，咁我哋就係呢個新組合咧，就走去作為一個類似導賞嘅一個活動啦。咁咧今日呢個就係咧中西區區議會主辦長春社文化古蹟資源中心合辦嘅一個 event 咧，就叫做文化樂區2016-2017古腔新調説塘西。喂，點解唔係唱係説咧？説同唱啊！今日咧就講咗我哋嘅題目出嚟啦，就係説唱啦。哦 ，OK， 嗱咁介紹翻啲人物先。嗱呢位咧啱啱同我傾嘅呢個咧就係叫做志剛。係啦，我陳志剛。佢係京詞。係啦，李京詞。佢係阿輝哥。輝哥。係。咁我叫探長嘅，咁咧我就類似嚟呢度啊，即係無知嘅問題少年咯。因為好多嘢咧，我對呢個中樂咧，或者對呢個説唱咧一無所知嘅。雖然細個由細聽到大，爸爸都聽。咁咧，但係我同佢開完會之後咧，哇！我發覺茅塞頓開嘅，即係原來一路咁多年30年以嚟咧，我都係誤解緊咩叫做南音嘅。咁所以咧，一陣間咧，即係個內容咧非常之充實，同埋非常之有益嘅對我嚟講。咁希望大家咧，除咗欣賞呢啲聲音之外咧，仲慢慢細味下佢哋究竟佢嘅內容咧係講啲乜嘢。好嘛，不如你又介紹下，繼續你哋個內容係啲咩啊？哦，好啊，咁啊，不如介紹下我哋呢個班牌先啦，所謂。啊，係喎。班牌。班牌係咪即係 The Band 嘅名啊？即係聽到你講。冇錯啦，即係個 band 嘅名。佢哋係一錘鑼鼓，俾掌聲。今日一錘鑼鼓咧就貨不對版，冇鑼鼓因為咁個鑼鼓咧就除咗個鑼，係除咗。除咗。咁就留翻下一次先，1月我哋會有鑼鼓。今日咧就其實就同我哋一錘鑼鼓之前做嘅有啲唔同嘅。首先就我哋冇鑼鼓啦，同埋如果有望過下我哋嗰個有少少宗旨咧嗰個單張咧，咁一錘鑼鼓最主要咧係將一啲戲劇啊，即係我哋話大戲入邊嗰啲嗰個音樂嘅情景咧，就冇咗嗰啲演員，就用音樂嘅形式去呈現嘅。咁所以見到我哋係強調一個叫做戲味啦，或者啲人話班味啦咁嗰種，即係將個戲劇嘅抽咗個音樂出嚟聽。咁但係今日完全就唔係嗰種啦，因為有少少唔同。因為今日咧，我哋係就係叫做説唱。